講嘢氣到晒。哈！小你阿爸正仆街，你老豆我10零歲就喺 disco 做 DJ。個介紹人係我中學時期嘅一條茂利，佢老豆原來放貴利，佢阿媽幫手做登記，咁個仔就自然識埋啲人唔三唔四。我花名叫七索，落到啲場四圍撲，冰茄曲香，好似隻雞係咁啄。我免費吸2口，起初真係好想嘔，過咗一陣我都唔知點解係咁拍晒手。小姐你貴姓？我個網名係賣魚勝，啲女圍住我嚟捽嘢，你都咪話唔梗。我熱愛體育，點樣界女我最熟？要自我增值，剔嘢增強性能力。冇